各位觀眾好榮幸又揾到間大裝修、全新、一日都未入住過嘅別墅。咁呢個別墅區咧係三鄉唯一一個有溫泉入戶嘅別墅區，即係帶溫泉嘅，喺泉眼嗰邊接過嚟嘅溫泉。咁啊，日常咧到時你可以浸下溫泉，即係睇翻自己啦。咁呢座別墅咧全新大裝修嘅，即見即所得，拎包入住啦。地上咧有3層，地下1層，仲有一個側邊花園嘅，係屬於一個單邊位。呢邊咧係一個公區。平時咧係種一啲花花草草嘅位置，相對嚟講呢個單位個採光係 OK 嘅，單邊位呢個位置就我哋可以泊2部車嘅位置啦，到時排字泊就得噶啦，可以泊2部啦。第時呢個位置咧係有管閘門嘅，一鍵咧就可以收縮落嚟噶啦，咁又可以關又可以發，就一鍵咧就可以關翻嚟噶啦。咁我哋通常翻屋企咧就係呢個位置嘅，呢個位置步行翻屋企，每一層都有獨立個露台嘅，我哋入去睇下內籠。呢個別墅咧位於我哋中山三鄉，即係泉眼溫泉隔離嘅溫泉別墅區嚟嘅，中山唯一一個有溫泉入戶嘅別墅區。呢度相當於我哋日常一個入戶花園啦，左右兩邊咧，你第時可以種下啲花花草草啊，都 OK 嘅。隔離鄰居嗰啲個個都有種花，你都可以咁樣。包括呢個位置咧，後期你都可以放啲花盆啦，或者放啲食醬啊等等，睇翻自己嘅需求啦。左右兩邊，咁呢套別墅咧可以用到嘅面積咧，大概係3000尺度，地上3層有負1層嘅。右手邊呢度咧係做咗一個露台，呢個露台咧第時可以燒嘢食啊、BBQ 啊、種花啊，睇翻自己啦。甚至你可以做一啲自己中意嘅假山義祠等等，隨自己安排一個露台嚟嘅。咁唔種花嘅情況下咧，日常有需要嘅時候燒啲嘢食啊，或者養貓啊、養狗啊都 OK。通常呢度位置咧正式係翻屋企嘅位置啦。咁當然我哋日常如果揸車嘅話，可以喺負1層上嚟都 OK 嘅。呢個別墅咧，唯一嘅缺點咧係冇裝電梯。如果裝個電梯咧，更加完美。呢個有公區嘅洗手間，我哋知道有呢回事 OK 啦。呢套單位即見即所得，我哋依家睇到嘅天花吊頂、空調、沙發全部包埋晒㗎啦，即係有需要嘅全部打包 OK。咁啊，右手邊我哋入戶呢個位置咧係做咗一個鞋櫃啦，或者你放一個展示啦，放啲包包啊、紅酒啊，隨你自己安排，上邊已經做好晒㗎啦。睇翻自己嘅需求，然後咧喺嗰度翻嚟之後擺低啲嘢就可以喺呢度煮飯啦。呢個煮飯個區域好大嘅 U 型嘅設計，上邊啲櫃啊、電器全部做好晒㗎啦，包括啲洗水盆，仲遺留咗一個推拉窗嘅。當你打開呢個窗戶咧，就可以扯風㗎啦。咁啊，整體咧都好新淨嘅，放得落去你個雙門大冰箱。呢個空間其實3-5個人一齊煮飯都冇咩問題嘅，好闊綽，即見即所得㗎。大裝修拎包入住。咁除咗呢個位置咧，1樓仲遺留咗一間房嘅，整個別墅計埋咧有4間房。如果加埋地樓，如果有需要間嘅情況下咧，可以好多房嘅。呢個係一個長者房啦，或者做客房都 OK 嘅。呢邊係有一整排嘅衣櫃啦。除咗有衣櫃之餘咧，呢邊遺留咗窗戶嘅3面採光，相對嚟講光線 OK 㗎。如果擔心隱私嘅情況下咧，咁樣拉翻窗簾就 OK 㗎啦，或者貼翻嗰啲反光膜。即係側邊望唔得到嘅，你望出去 OK 嗰種膜得㗎啦，貼翻得㗎啦。咁下邊咧屬於自己嘅一個下沉式嘅花園啦。咁我哋1樓咧大致係咁樣，即係有洗手間、有廚房、有一個長者房、餐客廳一體。呢啲電視背景牆啊，全部做好晒㗎啦。呢個位置咧早期啊，即係發展商交嘅時候咧，其實嗰個推拉門係喺呢位置嘅，因為依家業主將呢個位置推咗出嚟，拓闊咗呢個空間。所以相對嚟講咧，就有少少出入嘅。對面嗰啲咧就係以前發展商嗰啲咁嘅外觀啦。咁下沉呢個位置咧，我哋係有個花園嘅，攝影師可以行過嚟喺度望下下邊個位置。我哋日常喺客廳嗰度睇電視，攰咗之後咧，我哋可以行出嚟欣賞下啲花花草草。呢條河係活水嘅，裡面仲有啲魚嘅，所以得閒咧喺度釣魚都 OK 嘅。依家仲好多魚喺度遊住嘅。呢個位置相當於係下沉式嘅花園咁樣，第時睇翻自己嘅用途啦，種花啦，或者到時搞個溫泉池喺度啊，都可以嘅，睇翻自己日後嘅情況啦。1樓大致係咁樣，1樓大概係咁樣。咁我哋睇下2樓啲房。最後咧，我哋再睇負1層同埋個車庫，因為依家準備天黑啦，我哋趁依家有啲光線，同大家展示埋嘅先。咁呢個別墅咧，位於我哋中山三鄉泉眼溫泉隔離，整個中山就得2個溫泉，一個咧中山溫泉，一個泉眼溫泉。咁呢個別墅區咧，挨住我哋泉眼溫泉個位置。咁呢間房咧都係透間嘅設計嚟嘅，咁就冇放床啦，其他係做好晒㗎啦，有衣櫃。
推拉門做好晒㗎啦，咁有埋一個露台仔，第時你可以種花啦，或者有需要嘅朋友可以喺出邊抽煙啦。因為我見有啲朋友咧係比較介意有抽煙嘅，所以喺出邊抽煙 OK。別墅隔離咧都有啲鄰居喺度種花咁樣，好寫意、好靚仔嘅，種咗幾多花喺嗰度。第時你都可以咁樣。呢個係透間嘅設計，裡面有洗手間嘅櫃啊、乾濕分離啊，做好晒嘅。呢個位置咧就有啲特別嘅，呢個位置係通我哋露台。比如呢間別墅係我嘅情況下咧，我會喺呢度裝一排櫃，咁放上自己一啲收藏品或者飾品喺度。當然亦可以掛啲畫啊，掛下其他嘢都 OK 嘅，睇翻個人嘅興趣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其實有個露台仔嘅，後期睇翻點用啦。你可以做燒烤啦，或者做一啲吧台啊等等，睇翻自己興趣。種花係最適合嘅，就好似我哋依家望過去咧，啲鄰居咧都喺露台嗰度種咗好多花花草草，或者種菜。第時你都可以咁樣，即係睇翻自己個愛好興趣啦。咁我哋2樓咧，主要係做咗2間房嘅，右手邊呢度仲有間房。呢間房咧都係透間嘅設計，係做咗一整排嘅衣櫃嘅，有時可以放啲衣服啦，呢度可以放床啦，呢度可以放床頭櫃啊，睇翻自己嘅興趣啦。燈啊、空調做好晒，出邊咧就有個露台啦。呢個露台都係咁講啦，都係種花嘅啫，冇其他用途。唔種花嘅情況下咧，或者你放洗衣機啦、晾衣服啊，隨自己中意啦。裏面有洗手間嘅，乾濕分離。咁我哋2樓咧大致係咁樣，如果有啲需要補充嘅朋友咧，可以留言或者 WhatsApp 我哋。呢個別墅屬於3鄉，即係我哋港珠澳大橋揸車過嚟嘅情況下咧，30分鐘左右得㗎啦。咁如果話有啲唔揸車嘅朋友咧，都係去我哋中山3鄉雅居樂車站嗰度坐巴士直接翻香港 OK 㗎啦。嗰度有粵港巴士翻到太子荃灣啲地方嘅。咁如果唔想揸車又唔想坐巴士嘅情況下咧，我哋可以喺手機嗰度按下啲地址去港珠澳大橋口岸都得㗎啦。到時咧20-30分鐘去到口岸，然後坐金巴翻香港 OK。咁啊，除咗呢啲方式咧，只能坐船啦。坐船但係比較遠，我覺得唔實際嘅。去到我哋珠海九州港坐船過去香港1個鐘。咁如果通常嘅話，我哋坐巴士啊或者其他方式會更加方便啲。主人房嘅話，第時呢個位置咧係放床嘅，1.8、2米床都可以。咁嗰邊咧係有一整排嘅衣櫃，兩邊咧係有透光玻璃嘅。當我哋咁樣打開咧，可以透風透氣㗎啦，相對嚟講咧都幾舒服嘅。裡面有洗手間。咁呢個別墅比較適合咩人群咧？個人覺得係適合一啲剛需嘅朋友，即係唔想使費咁大啦，又追求一個別墅嗰種朋友啦。因為呢個別墅唔大，加上佢裝修咧唔係好豪華，只能講係簡單嘅裝修。即係有啲朋友又想住別墅，佢又唔想裝修，咁就啱啦。主人房咧大致係咁樣，如果兩邊個玻璃打開之後咧都可以扯風嘅。咁對過嚟呢度咧係有個生活露台嘅。呢個露台嘅話，第時你種下花啊，或者搞下其他嘢係 OK 嘅。咁喺我哋主人房行出嚟咧，係一個獨立露台嚟嘅，係歸我哋一個主人房專用嘅露台啦。咁有需要嘅朋友覺得呢間房太細嘅話，你自己喺上邊再加玻璃搭出嚟，搞個衣帽間都可以。後期睇翻自己用啦，畢竟呢個露台俾到你用，後期根據自己安排啦。咁你可以中意嘅話就搭陽光玻璃，唔中意嘅話種下花、燒烤、擺下啲嘢。得閒咧放個台仔喺度。睇下星星啊，睇下日出日落啊，咁都幾寫意㗎。咁整體嘅別墅我哋基本上睇完啦，負一層睇下個地下室。我哋而家睇到呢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呢個別墅嘅負一層啦。後期睇翻自己點用，畢竟位置已經擺喺度啦。唱歌睇戲、間房都可以嘅，裏面有個洗手間。我哋而家睇到呢個位置咧，就係呢套別墅有溫泉嘅位置啦。到時有需要嘅情況下咧，你喺度做個池。自己浸下都 OK 嘅，當然你可以將呢個管接到其他位置都可以，後期睇翻自己點用啦。負一層大致係咁樣，咁我哋睇埋個車房啦，因為呢個車房啱先喺另外角度，我哋依家喺呢個角度望下呢個位置，其實整體個位置咧係好闊落嘅。呢個位置停一部車，我哋右手邊停一部車，咁負一層加車房咧大致係咁樣。咁我哋呢套別墅咧基本上睇完啦，地上咧有3層，有負一層，有車庫。咁整體嚟講咧，就做咗4間房嘅，每一層咧都有獨立嘅露台。咁呢個別墅咧係中山唯一一個有溫泉入戶嘅獨立別墅區。咁呢個別墅咧又屬於係單邊位嚟嘅。如果有啲朋友又中意浸溫泉，又中意單邊位，咁就啱啦。但係裝修嚟講咧，我個人睇咗下咧，就唔算豪華嘅，只能講係精裝房啦。即係有啲朋友又想住別墅，又唔想裝修，又對裝修又冇咩要求嘅朋友咧，就好啱嘅。
因為畢竟咧全部搞掂晒啦，你真係拎個包買係一啲生活用品咧就可以入住啦。咁呢個別墅咧係中山唯一一個溫泉入戶嘅別墅區。咁我哋依家呢個別墅區咧喺小區門口咧都有嗰啲巴士啊，可以直接去到我哋中山嗰啲任何一個角落啊。因為喺中山嗰啲巴士咧已經普及咗。喺中山每個位置咧，大概有咁遠都有一個點嘅。咁呢個別墅區出去都有㗎啦。咁第時你可以坐巴士去到中山任何一個角落。咁除咗坐巴士嘅情況下咧，我哋日常都可以打車去到中山好多區域嘅。相對嚟講，打車時間更加短，更加方便啲。咁當然，除咗坐巴士，除咗打車咧，日後如果你真係喺呢邊退休養老或者唔想揸車嘅情況下咧，我哋可以喺國內買個電車，自己揸電車去周圍玩都 OK 嘅。依家好方便嘅，叉電咧，充好電就可以出發啦。加上佢唔需要考試嘅，唔需要考牌嘅，因為嗰個牌咧係你買車嘅時候就上考牌啦。咁如果駕駛證嘅咧係唔需要嘅，相對嚟講係好方便嘅。咁呢個別墅咧我就唔再多介紹啦。如果有邊啲你又想了解嘅，我又冇講到嘅，不妨留言俾我。咁我哋依家拍呢套別墅咧，只不過係我哋日常拍嘅其中一套別墅。如果呢個別墅唔啱嘅情況下咧，我哋有中山、珠海、江門大大細細嘅別墅可以俾到你參考嘅。咁其他咧我就唔再多講啦，都係嗰句話，有興趣嘅留言 WhatsApp 我哋。我哋每日拍片都唔容易嘅，方便咧點翻個 like， 關注下我哋，唔該晒大家。